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負能量啦。今日添又有隻恐怖遊戲可以介紹下啦，免費限時免費到5月7號下晝11點前免費取得，就係叫做 Overcome your fears. Caretaker. 咩克服你啲恐懼照顧者。佢話一個19歲嘅細路仔喺屋企個社區嗰度冒險啊！忽然間有啲恐怖嘢發生啊！真係唔知佢點樣啦，呢啲咁啲片啲圖畫大概係咁咯，又唔係好精細。不過呢，佢係大多好評，140篇大多好評，係25年10月21號出嘅。可以一試啦，叫做可以玩嘅，同埋佢嘅支援都幾多。佢冇繁體中文，不過有簡體中文，有英文，有日文，反而佢支援反而真係幾多嘅，所以呢都值得推介下嘅。同埋可以講埋近排光榮而家做緊發行真特賣，係啲多數啲戰略 game 咯，低至一折，係咯，嗰啲戰略 game 啊，係咯，大部分都係戰略 game，戰棋 game 啊咁樣咯，戰略 game。呢啲我都好少玩啦，同埋 SimCity 嗰啲砌城市 game 咯，都幾抵買嘅，好似呢隻咁65個4 SimCity 啊，呢荒野求生啊類啦，同埋光榮光榮有特價啦，同埋低至一折啦，即係真三國即係起源啦，三國志14啦，三國志重製38啦，零都有特價30%，30%，因為煉金術師都有啦，狼人崛起啦。長腿長腿煉金術師都有特價啦，不過都幾貴咗係，我都覺得仲幾貴。不過係咪包晒啫？撳落去睇下先啊！呢隻係包晒，都唔係喎，唔係三部曲包晒，三部曲包三部全部買都係減643個。644蚊啦，減25%，都唔係減好多。同埋人王咯，我有一啦，我上次買咗啦，而家都係30幾蚊咯，32個半。人王2 130，人王3 422個4，一二都幾抵買，OK 嘅。好似一靈紅蝶咯，都係減20%。零月蝕的減免。月食啲假面184，濕身無女221。唔係我反而係睇中咩喎？我唔知有冇玩喎。我睇中無雙6喎，諗緊買唔買啊？諗得嘅啫。5月6號呢個應該成個光榮都嘅減價應該到5月6號啊。啲無雙三個無雙6。猛將篇43.2喎，上邊都話啲劇情 OK 嘅啲集，不過好似啲畫面就我唔知畫面係咪真係唔係咁好啊，麻麻地咁樣畫面好似我覺得，不過啲劇情幾好嘅，話6呢集，話6呢集啲劇情 OK，同埋啲女主角幾吸引嘅，又唔知7好冇啦，好似7，不過7啲畫面真係靚啲嘅，講真一句，
不過七仲要100蚊喎，同埋冇人讚過佢話啲劇情好。不過三個門廳算幾抵買，七同六都 OK 嘅，八就見仁見智啦。唉，而家跌到117蚊，其實我都唔知啊，八起源 OK 嘅，不過起源做好貴啊，做371蚊啦，最少都371個3啦，373個3啦，真係都幾貴啊！我推介無雙七同埋無雙六咯，我都建議 OK 嘅。呢隻唔知哇都唔知點解煉金術士都係賣咁貴嘅，我都唔係好明。呢啲66蚊，呢隻幾月出啊？2018年重製啊，佢算唔算重製啊？呢啲都 OK 嘅，平平地都66個1、66個半，都可以諗下嘅。3個折8重製200幾蚊。我呢度買咗個11啦，我唔係我一套買啊，呢套係我買咗嘅係一套買嘅9至11啊，我應該係買咗，唔係12至10啊，12同10啊，嗰時一次我買咗150蚊嗰時買，哇！而家分開買好都幾貴喎，分開買。而家唔知而家有冇套餐買？而家我買咗就冇咩啦，買都有呢個套餐，係啊，呢個套餐咯，我買緊就係而家159蚊咯，OK 嘅呢個套餐，包11、12咁樣嘅呢個套餐，而家13都 OK 平嘅140蚊，不過加埋威力加強版要200蚊喎，207個2喎，麻麻地啊，都係遲啲先啦，好夠玩我覺得。三個字幾大嘅算，我建議大家去買三個字。話呢個都抵㗎，7至9啊，124蚊咋？OK 嘅7至9，係都 OK 嘅，可以諗下嘅。應該全個係至5月6號嘅，OK 可以諗下嘅。卧龍又唔好啦，呢啲我玩過就覺得麻麻地。浪人崛起可以試下嘅，不過幾得意嘅。不過200蚊有興趣可以試下。信長啲夜夢咯，我有大字咯，冇呢啲新嗰啲咯。其實我想買創造嘅64蚊，都幾抵玩嘅。講真一句創造，不過21年嘅 game，如果威力加強版要咩喎？要180蚊都幾貴，遲啲先啦。唔係對比三國志，我覺得三國志吸引啲。你講真一句啊！呢隻咯，溝女 game 咯，200而家減一半啊，239蚊，240蚊啦。我而家買239個半，240蚊啦。可以我唔知啦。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，真係幾靚嘅做得真係靚嘅，我覺得係。做得真係靚嘅，我都覺得 OK 嘅嘢，真係可以試一試喎，大家。同埋我最中意呢啲，其實泰國立志傳我真係最中意呢隻嘅，不過佢仲係賣好貴，仲係賣緊189蚊。呢隻遲啲都一定買翻嘅，係好玩嘅，我覺得真係好玩嘅泰國立志傳，佢有更新，即係有重製都 OK 嘅，不過好似重製都好似都幾半桶水下，我都聽過佢話。同埋大航海時代4咯，哇！不過佢仲賣緊
仲賣緊220個半，都係遲啲先啦。我玩過呢啲遊戲，不過好啦，好真係好經典，好好玩嘅。講真一句，呢啲遊戲賽奔咩 F 都有啊，又唔係喎，我唔知啊，唔係應該唔係，應該冇關係。係啦，講就係咁啦。最主要係講下光榮有個特價咯，同埋係咯，呢個都唔係好想講，我冇乜特別嗰啲策略驚要買，同埋Cyberpunk 2077特價咯，不過剩翻39小時，即係一日領139.6，麻麻地，又唔係真係好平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就唔係真係好平。就咁啦，風之紀元佢有啲醜聞，話會整死個 hard disk，不過好似更新咗已經話會之前嗰啲版本會狂喺度撈15分鐘撈50 G 嘢，可以不停咁撈嘅話，去搞死咗好多人嘅硬碟，聽聞。不過而家好似話更新咗啊！我頭先聽到新聞啱啱出，聽完就唔知佢就話好似話更新咗啦，所以大家如果有呢隻 game 嘅，盡快更新翻，盡快更新翻啦！係咪呢隻啊？唔係喎，唔係喎，唔係呢隻喎，呢個風帆紀元都唔知咩 game 嚟，唔係呢隻，講錯咗。我又冇啊！我的願望清單，我願望清單有嘅嗰隻 game 應該係咯，機戰又特價啦，機戰30，112.2真係抵啊！超級機戰 X 啊，77蚊啊，係抵啊！就講多次啊！上次講過嘅女神異聞錄啊，皇家版啊，87.6啊，抵啊！呢隻百鬼起源，呢隻係橫向 game 嚟嘅，20幾蚊，算啦，差唔多啦，我覺得。呢攻守人中白外轉110蚊都抵玩嘅，如果中意玩呢集人中白 OK 外轉 OK 嘅，係呢集人工白 OK 嘅，套秘密花園咯，62.4咯，OK 抵嘅，OK 抵。好似呢啲咩軒轅劍啊，13個幾，乜都抵嘅，其實都抵嘅。哇！我呢嗰度好多都特價嘅，真係唔講笑。新啊，200蚊啊，不過200蚊有啲貴咯。威力加強版佢仲講賣7都係50、60蚊 OK 嘅，好似軒轅劍3咁樣呢隻咧44蚊，嗰啲天元劍外傳天之恨30蚊，都抵嘅，叫做 OK 抵嘅。不過佢8有重製，你又買翻隻舊8嚟玩，好似好唔抵咁樣。我覺得真係。空鬼都有特價咯，200都係做咗300幾啦，等佢遲啲先啦。呢啲嘢遲啲先啦。活合轉減少少，冇嗰隻嘅，冇特價㗎嗰隻。我應該加入咗去呢隻啊！我講緊呢隻啊，呢隻海盜 game。佢話有近排，我唔知更新咗未啊？佢話會整死個 hard disk，應該係更新咗嘅。佢話嗌你快啲盡快更新嘅。不過之前有玩過嘅人都係
攞個程式嚟揾啲程式嚟 check 下個硬碟，check 下 SSD 讀成點啊！真係咁話，玩得耐嗰啲人，因為呢隻 game 玩起上嚟都幾十個鐘頭啊，即係成日起碼都有煲幾廿個鐘咁樣嘅，都係睇下你個 hard disk SSD 頂唔頂得順啊！真係咁話，唉，自己 check 下啦，大家就係咁啦，就講到依度啦。記住訂閱啦！聽到而家都話大佬冇人訂閱啊，唉，冇人心機，各位訂閱係咁啦，拜拜。